咧就特別啲咧，咁啊，我哋邀請咗余影老師啦，係啦，咁啊，你見我聲線咧，應該係會同上次我哋嘅訪問有啲唔同嘅，係咪？點解咧？因為今日特登咧，喺呢一 part 咧，我哋就邀請咗余影老師咧，咁因為去講解下或者去介紹下，佢嘅一個叫做聲音療愈課程係咪？因為點樣可以去發我哋嘅聲音係，咁其實因為我自己咧，我對呢樣嘢係好有興趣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除咗因為佢唔係唱歌嗰樣嘢嚇，咁我會發現有啲人咧就係佢唱歌好聽，講嘢咧可能未必會係咁吸引，但係佢唱歌把聲好吸引嘅喎，但係講嘢未必咁吸引。有好多朋友可能你會有聽過，即係我哋會有聽電台 DJ 話，俾某啲嘅 DJ 個聲線係好吸引嘅。我覺得咁樣咧，呢個咧係對於自己嗰個內在嗰個自信咧係好有幫助。原來聲音我哋點樣去發聲，唔係淨係某啲專業嘅行業係可以做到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就特登邀請咗余影老師咧，就去講解下究竟佢嗰個聲音療愈嗰個原理，或者佢個可以用途可以去到邊度？係咪人人都可以去學嘅咧？好啦，咁啊，其實呢個聲音療愈咧，咁佢都係一個自我療愈嘅一個過程嚟嘅。係。咁係因為我本身學呢個聲音嘅時候咧，就係為咗學普通話啦，想做標準啲啦。哦。咁我咧就去咗北京度讀個播音主持。去讀播。係啊。播音主持 OK。咁播音主持咧，你知道佢哋係字正腔圓嘅。抑揚頓挫噶嘛，係佢哋啲聲好好聽㗎。係啦，咁我就嗰陣時就發現原來聲音咧係同嗰個語音嘅標準咧係有關係，咁我就成個頭掉落去學啦，埋頭苦幹咁樣，就日日去練聲啦。咁係真係發現咗自己嘅聲音都有轉變，同埋咧係個敏感度好高嘅，即係聽到呢一個人嘅聲音係咁，呢個人嘅聲音係咁樣。咁佢個人係點樣樣？即係會有呢一種嘅能力啊，辨識嘅能力啦。咁而至於咧，你話即係頭先咧，楚成講咧話，唱歌同講嘢有啲唔同，係真係有好大唔同嘅。因為唱歌咧個音域咧係大好多，即係每個人都有佢嘅音域，但係講嘢咧係唔需要用晒所有嘅音域嘅，只係會用即係差唔多低最低嗰個8度去講嘢嘅啫。